玉器街買翡翠需要學會這幾點。老闆，呢個係咪真貨啊？買翡翠咁樣問唔俾人斬先怪。其實真貨喺翡翠裏邊，佢係叫天然嘅緬甸 A 貨。第一點，點樣問價？有中意嘅，但又冇明碼標價，點樣辦？譬如話呢條你哋中意，你睇咗冇問題嘅時候，你就可以問貨主，你話圈口幾大，厚度卡幾多？你一開口，人哋就知道你都係懂貨嘅。問完之後，你就可以直奔主題，進入還價階段。第一次還價，你就要狠少少。如果佢話唔可以，打電話俾個股東問價，咁樣你就有機會。如果你還咗價，佢完全唔蘇你，佢可能咧仲係未達到佢嘅底價。要去街做貨，唔係話一個人做晒咁多貨嘅。好多都係合股合貨嘅，有時候為咗現金周轉，佢哋就會好快應承出咗俾你，所以呢個就係叫執漏。第二你要睇咩？如果睇手額嘅話，咁我哋肯定係就睇佢嘅面水有冇紋、有冇裂、完美度同埋佢嘅飄花。一般同人睇貨，我哋都係要問過人哋應承，我哋先會攞個貨嚟睇，唔好話人哋俾貨你就攞手嚟試。一般佢係會先放喺一個盤度，我哋再喺盤上邊攞上嚟去睇。第三點就係點樣辨別真假。只要你嘅貨直接攞去鑑定機構去做個證書就可以。呢個要權威嘅鑑定機構，要散檢、各檢嘅呢啲。最後一點係大家問得最多嘅，就係話喺實體市場可唔可以退貨？你可以問問貨主有冇鑑賞期，但大部分喺實體店嘅貨都係買定離手，不退不換嘅。關注前線。期待大家買翡翠唔踩坑。